今日嚟整一個香草芝士焗大蝦。咁點解突然間會諗起整呢個蝦呢？因為我見到咧我上一個整雞翼嘅視頻咧港澳台同埋美國嘅觀眾咧好感興趣呢個好多人睇，咁所以咧我就不如將我今晚食嘅晚餐咧整俾大家睇下啦，係啦，咁匆匆忙忙求其啦嚇，咁我咧就準備好呢個蒜蓉啦，同埋呢個香草。咁如果你冇香草嘅，咁你咪用黑椒咯。係啦，香草咧廣州有得賣嘅，我咧就喺美國帶翻嚟嘅，佢係有味道噶啦，咁好香嘅，嗰啲意大利香草好香嘅。咁首先整好啲蝦啦，嗰啲蝦就將佢開邊去啦，咁少少水洗一洗佢，就唔好沖啊，唔好沖，主要係洗咗嗰啲蝦腸啫，邋遢啊嘛。咁然後咧如果你而家都可以放呢個蒜蓉同埋香草落去噶啦，咁你放咗咧，你就唔使一陣間喺嘅鑊煎嘅時候咧，就即係話咁匆匆忙忙，又要灑又要呢個整芝士落去咁樣咯。咁你預先做好咗咧，你就唔使好似我，不過我就即係快手啲咁樣啫嘛。係啦，咁等咗鑊燒紅咗咧，我呢隻鑊咧係5公厘㗎，再強調5公厘厚啊。如果你普通嘅鑊咧，你唔好較咁猛火啦，你慢慢煎啦，唔係你個蝦會乾晒嘅。咁我用呢個蒜蓉啦，呢個牛油起鑊啦。點解咧？其實你用普通嘅油 OK 㗎，但係咧我就要追求個香口，香同埋咧要嗒手指嘅，食到要嗒手指，哇！咁好鬼香嘅。咁將佢放啲蝦落去，放啲蝦落去咧，咁我然後咧就灑少少蒜蓉，咁跟住灑埋嗰啲意大利香草落去，咁加芝士。加咗芝士落去咧，嗰啲芝士咧又係喺美國容易買啦，到處都係。咁喺廣州咧，嗰啲 supermarket 亦都有嘅，我都喺 supermarket 買，我冇帶翻嚟。咁呢個就灑埋落去咧，咁焗起嚟好香噶，哇！真係嗰啲後生仔女好中意食，啲細路仔又好中意食嘅，好香口整咗之後咧，咁然後就冚蓋焗住佢熄火。我呢隻鑊就可以熄火啊！我唔知你哋啲鑊，我呢隻鑊就可以熄火，因為佢夠厚夠溫度啊嘛。好啦，3分鐘到掀起佢，因為咧佢好熟，佢夠熟噶啦。因為嗰啲你開咗邊隻蝦咧，佢好薄啫嘛。幾靚仔，幾靚，好香啊，香過隔離嘅。你睇下，擺靚個盤佢，好靚嘅。咁你如果喺高級餐廳食，好貴噶啦。係啦，咁你喺屋企一樣可以開翻個溫柔啲嘅 background music， 咁喺度慢慢用刀叉食又得，用手慢慢食又得。OK，拜拜。